新搬入伙，鄰居振興。門前灑水，點火燒符，殺蟲水四圍噴，仲加送埋陰獅子，使乜咁厚禮啊？真係唔該喎。其實我哋住咧，諗住係搬一間大啲嘅屋啦，等我哋住得舒服啲啦，小朋友有大啲嘅空間啦。點知換翻嚟咧，就係得到一啲滋擾啦，係啦，瞓唔到覺啦，日夜都喺度擔心啦，同埋驚咯。因為先生做生意，姚太不嬲都有裝香拜神嘅習慣。一家人舊年6月搬咗去九龍城嘅一棟私人住宅，一個近1000尺嘅單位，月租大約3萬蚊，簽咗1年生約1年死約。新居嘅所在位置屬於高尚住宅區，姚太心諗左鄰右里照計好易相處啊，點知搬咗入去冇耐，就同住喺隔離一位姓曹嘅女戶主發生爭執。7月9號啦，正式搬入嚟住啦。即係我哋裝咗個神位喺出邊啦，佢就已經係好大反應啦。咁就話我哋放火啦，即刻就 call 咗一大堆嘅消防員上嚟啦，同埋警察啦上嚟啦，起碼都有6個警察啦，就上咗嚟我哋門口啦。咁就撳我哋門鐘啦，咁就話我哋呢度發生啲咩事啊？因為有人投訴你哋啊，放火啊，甚至乎係好大陣煙啊咁樣咯。姚太聲稱自己點嘅香未去到煙霧彌漫嘅地步，但鄰居曹女士一概否定，繼續向其他部門投訴，而且針對嘅亦都唔止佢呢一戶。11樓啦，甚至乎9樓啦，其實佢哋都有一啲裝神位啊嘅事情啦，但係佢哋都有受到佢嘅滋擾，話佢影響到佢咯。第2日咁就會有食環署嚟啦，喺我哋門口啦，咁就喺度檢測啦，話我哋嘅呢度嘅空氣污染指數啊，啱唔啱啊？曾經有一個消防部門嚟過好多次啦，咁就上過嚟度尺啦，咁就話我哋門口個地主啊，甚至乎係出唔出界啊，咁係完全係符合規格嘅。循正途投訴未見成效，曹女士就唯有另覓途徑，用其他方法向姚太表示對佢裝香嘅不滿。擺個玻璃樽啦，喺門口度燒符啦，咁可能係一啲咒罵啊，或者係想趕我走啊，咁樣類似嘅行為咯。佢每一次燒嗰陣時咧，啲燶辣味咧都會傳入我間屋度嘅。咁我每次都要睇下個火係有幾大，會唔會燒着？所以係日夜都係擔心㗎。佢抌垃圾啦，咁倒完垃圾之後就攞張污糟嘅紙巾啦，咁就特登去撳 lift 啦，之後翻去屋啦。喺門口度噴殺蟲水啦、倒水啦、倒香薰啦，呢啲行為咯。之後，姚太仲收到唔係佢本人名字嘅追債信，當中夾雜一沓陰獅子，財大吉利是咩？究竟係咪曹女士所為？姚太覺得對方極為可疑，可惜苦無證據。不過最令姚太不安嘅係女兒無辜受到牽連。就係有一次我出去換鞋嘅時候，佢咁啱出去，好似係抌垃圾唔知，然後佢就好大聲咁樣喺我後面咁樣對住我個咳。咁你覺得點啊？好污糟咁樣咯，好唔衞生咯。驚唔驚啊？有時都即係有時佢會報警啊，嗰陣時我就會入房唔知點咯。兩家人因為裝香問題搞到貼錯門神，不和消息傳遍成座大廈。你燒香係唔啱，呢個係事實嘅。其實打工契都話係唔準搞呢樣嘢。但係我哋中國人傳統嚟講，其實我1個月2次嚟講都唔算話過分。佢又唔係燒啲咩燒金銀衣紙啊嗰啲咁，佢就係燒2支香啫。當值管理員對兩家人嘅恩怨都一清二楚。佢哋搬入嚟之後，咁佢哋因為有裝香啊嘛，有個地主你一見到啊，咁啊有地主去裝香。咁不過唔係日日裝嘅，佢裝香隔離個單位就話聞到啲香味就好唔舒服，咁啊變咗咪即係呢啲糾纏喺度。正所謂冤家路窄，曹女士同姚太終於狹路相逢，佢即刻採取主動向姚太出招。我哋有相遇過，喺樓下度相遇過，係啦。咁佢就其實我冇同佢做過任何溝通嘅，
佢突然之間就行埋嚟我面前，佢就行埋嚟指住我啦，咁就話你唔鬥我鬥㗎啦咁樣，我喺度住咗20幾年啦咁樣。奇怪啦，鬥咩呢？跟住曹女士講嘅內容就更加驚人。鬧我係小三啊咁樣咯，但係其實我同我先生已經喺埋一齊20幾年，結咗婚15年，係啊，我唔知點解會有呢啲咁嘅稱呼俾我啦。咁佢隔住道門喺度鬧啊，死小三啊，係啦，小三屋啊咁樣，隔離街坊啊樓下講啊，咁就曾經啦呢個業，即係我租住呢個單位嘅業主啦，以前咧就係有一個同一個小三喺度住嘅。係啦，咁我唔知會唔會係因為咁嘅關係啦，就影射到我都係小三啦。本來裝香拜地主想求個平安啫，冇諗過惹嚟鄰居曹女士諸多投訴，搞到自己惶恐不安。經過多番等候，我哋終於見到曹女士，佢有咩辯駁呢？物業管理公司咧都貼晒紙喺度啦，你都睇到有相喺度嘅，佢係唔擺得嘅。係啦，咁啊地契都講咗係唔得嘅。咁有冇對你造成咩滋擾或者問題啊？就係令到我呼吸困難咯，同埋我成間屋咧，佢一燒香咧，我啲衫就好大陣煙味，搶喉，好搶喉，係啦。對於所有還擊嘅手段，曹女士就有以下解釋。咁佢又話你喺門口倒水喎。因為我屢勸不過咧，講真係由7月咧開始到而家咧，我真係潑過一次喺佢門口嗰個煙嗰個位，因為太大煙啦，實在。你想撥熄定係？我想撥啲煙味係，因為跟住之後咧，我都買咗個風扇咧，佢逢係一點煙咧，我就擺個風扇出去吹翻佢嗰邊咯。譬如嗰個門口嗰個玻璃樽係咪你擺㗎？係啊，係佢驚呢啲啊嘛，咁我咪擺個玻璃樽，擺啲求其擺啲嘢喺裏邊，係啦，就係咁咯。所以其實個意義係我冇意思嘅，係啊，我只係佢中意，即係佢驚呢啲嘢，咁我咪擺啲嘢。咁佢自己都擺個嗰啲 product 喺門口，即係神主牌啲 product 喺門口，咁我咪擺翻啲嘢喺門口。跟住佢啲煙工都入到我間屋，我打去環保署，亦都打去消防處，各樣之類啦，用啲係啦。曾經報警嘅時候咧，佢都有問我識唔識 call 十字車咁樣。問到話姚太係小三嘅指控，曹女士大方回應，毫無迴避。即係有冇試過鬧佢係即係小三啊，定係嗰啲咧？有冇？嗱，咁啊真係有嘅，係啦，因為佢隔離個單位係其實真係小三家族嚟嘅。點樣講嘅？係你哋查下啦，自己係啦，因為如果你哋，我諗你哋查過都知隔離係咩人住啦，係咯。大廈公契列明禁止喺公眾地方設置神位或者燃燒冥鏹。姚太裝香明顯理虧，不過姚太喺租屋之前問過有關方面，表示批准裝香，佢先至咁做。第一啦，我搬入嚟嗰陣時咧，第一時間咧已經通知咗業主嗰邊啦，我可唔可以擺個地主喺度嘅？當時業主係答我可以嘅，係啦。咁亦都佢亦都投訴過好多部門啦，例如消防員啦。咁其實消防員嗰邊咧，咁亦都話我呢個係合規格嘅。咁其實如果佢真係覺得我哋啲煙好搶喉啊，甚至乎覺得佢即令到佢唔舒服嘅，其實佢可以俾個建議我，大家一齊去溝通嘅，未至於個行為去到日日報警啦、騷擾我屋企人啦，甚至乎係大罵我呢度係小三屋啊，甚至乎係用一啲粗言穢語去話我哋咯。其實大家一人讓一步，事情咪可以圓滿解決咯。不過姚太同曹女士仍然勢不兩立，毫無轉彎餘地。你可以，你拜神個個都可以，你可以信你自己嘅宗教，可以去寺廟去拜神。但係呢個係私人大廈，同埋地契係講出唔可以嘅。喂，點解你仲要喺度做咧？人哋7樓8樓嗰啲咧都有啲咁嘅狀況，但係人哋都會係攞落嚟樓下燒。擺地主係一個中國嘅傳統啦。咁而我先生或者係我以前同阿爺阿嫲啦、太爺啦嗰邊住落嘅話，其實已經一路有地主噶啦。咁我唔會因為你覺得擺喺度係篤眼篤鼻啊，定係啲煙嘅味去影響你啦，而去咁樣對待我屋企咯。雖然曹女士滋擾鄰居的確有錯，但姚太違反公契於理不合，姚太唯有選擇讓步。咁其實我都同業主嗰邊溝通過㗎啦，業主嗰邊都話都冇辦法，係啦。咁可能就我會早啲提早預約啦，咁就可能就會搬走啦咁。